好啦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話説咧，有時遇到啲 hater 嗰啲戇鳩留言咧，我有時覺得我咪應該真係嬲咧。我唔嬲，你班仆街就當我冇到，但係我嬲嘅話，顯得自己好低 B。即係正所謂學耶穌話齋，學聖經耶穌話齋，天啊，你饒恕佢哋，佢哋唔撚知，即係我只能夠用咁嘅態度咧嚟對呢班咁嘅豬兜嘅啫。即係講真，呢班撚樣嚟講嘅話咧，無論咩意識形態又好啊，咩立場都好咧，其實講真，你呢班撚樣都離唔開呢個世界。你班撚樣唔能夠去到我個高度，嗱我咪只讚自己啊！但係點解我可以睇得咁撚開，同埋只係會弄屌下你哋，而唔會俾你班撚搞到抑鬱啊，搞到暴躁咧？係因為好撚簡單，係因為我 friend 嗰度係 boss 啊嘛。當你喺仆街仲糾結緊，哎呀老眾榮啊，哎呀仆街你唔翻工啊，你好似豬啊，喺咁皮毛、咁 stupid、咁 too simple、sometimes naive 呢個界面嗰陣時，我喺 friend 嗰度係 boss， 我已經係出咗呢個世界啦。之所以佛教嚟講都有咩入世法、出世法啦。不過今集咧唔係講呢樣嘢，今集嚟講咧，如果 friend 嗰度係 boss 啊或者創新嚟講話咧，日本人咧真係值得仿效嘅。話説咧，頭先睇下節目嚟講話咧，佢係一個唔知邊個唔知邊個一個古代式嘅咩名畫家啦，即係古風啊，即係古代風格名畫家咧，佢竟然畫一隻公雞，畫一幅畫或者公雞，然之後隔離估下你隔離有啲乜撚嘢？唔係植物，唔係嗰啲咩蟲啊，唔係嗰啲咩梅啊，亦都唔係嗰啲其他，亦都唔係嗰啲咩馬嗰啲咁嘢。仆街！呢幅畫只係一個動漫人物，或者係一個虛構人物，就係初音未來。你有冇估唔到日本人咧係可以創新到咁嘅地步？喺一個古式一個古風嘅古式風格嘅畫嗰度咧，竟有初音未來嘅出現。呢樣嘢咧，如果俾支那人嚟諗嘅話咧，諗唔到嘅。因為支那人咧表面上好撚 open， 表面上好撚創新，其實佢哋咧係柒撚過呢個日本仔嘅。你乜乜嗰陣時日本仔咩古宿啊，咩匠心精神呢啲匠心精神係緊㗎啦。不過日本仔同時亦都係不斷創新，得樣突破自己，突破固有枷鎖。而呢樣嘢咧，支那種係做撚唔到嘅。當你班撚樣做咗糾結，哎呀老眾榮嘅，哎呀肥個樣似豬啊，哎呀呢個阿支阿佐阿咪阿摩嗰陣時咧，仆街！日本啊，已經去藝術方面啊，已經去到呢個風格啦，可以將呢個初音未來同埋嗰啲古式風格嗰啲雞嗰啲圖案啊，係將樣嘢 crossover 咗啊！呢樣嘢你班撚樣學下啦，唔好淨係糾結啲戇鳩嘅嘢上面啦。如果唔係話咧，你班仆街永遠都唔會有進步嘅。雖然你班撚有冇進步都唔撚關我事，唉屌你！